啊！呢個係嗰個梵高嘅房喎。得意啊，好似入咗一幅畫裏邊咁。Follow your dreams，真係好得意。嗱，你而家嚟到呢間房咧，好似個地鐵站，但係俾人塗鴉得好緊要嘅地鐵站咁樣。呢啲係真實嘅。係咯，有真係有呢個電話嘅喎，跟住有個 Are you gonna go? photo booth 喺度喎。Oh my gosh. 呢個係咩地鐵啊？New York 㗎。LA 係冇咁多地鐵。LA 嘅public transportation 好唔方便，但係而家已經整多咗好多，因為要迎接呢個2028年嘅奧運啦。2028年嘅奧運而家開始登記啦，啲人去抽飛啊，係咪抽籤睇下可唔可以買飛嘅話，我哋都登記咗。不過可能都唔夠嗰啲電腦嚟到鬥嘅啦。好啦，今日嘅Big Pink 周街走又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好啦，下次再有得意嘅嘢帶大家睇啦。拜拜。